政府早幾年開始咧處理嗰啲人道毀滅嘅貓狗咧，數字係持續下跌嘅。但係喺今次咧，我問到嘅政府數字咧就話，其實由俾人道毀滅嘅貓咧喺22年開始就得54隻，但係去到24年咧就已經人道毀滅咗145隻，升咗1.7倍。狗隻咧就由22年嘅280隻，去到24年咧就436隻人道毀滅，其實升咗56%。我想問下點解突然間嗰個動物管理中心多咗咁多嘅呢啲咁嘅貓隻同狗隻嚟，而你又處理唔到要去做一個人道毀滅呢？到底係因為啲人移民交咗隻動物出嚟啊？又或者係一啲新發展區，你啲人要上樓交咗隻動物俾你？咁點解唔可以用多啲領養嘅方法，而要去用一個人道毀滅嘅方式呢？呢個似乎同以往政府一個政策呢係有一個逆轉喺度。以往都做得好好嘅，一路係跌嘅幾年嚟。我都睇住嘅，但係點解呢2年突然間又升翻？其實我哋嗰個一貫嗰個做法咧，就係如果我哋接收到一啲流浪動物咧，貓狗都好啦，我哋個政策都係希望盡量去安排領養嘅。喺兩個情況底下，我哋先唔會幫嗰啲動物做到領養。一個咧就係嗰個健康問題，可能嗰隻貓狗本身嗰個健康係已經有問題。另外一個咧就係嗰啲行為問題。我哋都會俾一啲訓練嗰啲貓狗，如果都係行為問題嘅時候唔適合領養，我哋先會用一個人道處理方式去處理嘅。咁至於舊年陳議員所講點解多咗呢？舊年呢，我睇翻啲數據呢，其實我哋係收多咗一啲棄養嘅貓狗。咁好多呢啲貓狗我哋收咗翻嚟之後呢，其實都發現嗰個健康已經有問題。咁可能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貓狗有問題嘅時候，好多主人就可能未必希望可以繼續養落去。另外呢，我哋都收咗好多呢，就係嗰啲走私嘅貓狗呢。我哋喺嗰個執法行動入邊呢，檢取咗好多呢啲咁嘅小動物，亦都係個狀態嚟到我哋嗰個動物管理中心呢，係非常之差。咁喺咁嘅情況底下，我哋覺得個健康唔理想。我哋嘅獸醫同事評估之下呢，覺得為咗佢個動物福利嚟到考慮呢，所以就用人道處理嗰個方法。但係我都再講就係話，我哋都係堅持就係話，如果嗰隻貓狗係可以做領養嘅話，我哋都會繼續去做嘅。